Hello， 曼谷買樓123，6月、7月嘅睇樓團咧已經收緊人㗎啦。咁如果你係未報名咧，就把握時間。咁好多朋友問我哋啊，曼谷買樓123嘅睇樓團有冇咩特色呢？我諗最大嘅特色就係真咯，同埋落地咯，夠貼地咯。嗱，譬如好似嚟緊今次啊6月尾、7月頭呢一個嘅睇樓團咧，我哋會睇啲乜嘢呢？我哋會去睇現樓，唔係即刻交吉嘅現樓喎，係已經住咗人嘅現樓。因為大家成日都會擔心，咦，我買咗個項目翻去有冇人租嘅呢？管理又如何嘅呢？會唔會日久失修？個折舊點樣呢？咁不如去實際啲啦，我哋踩入一啲已經住緊人大廈1年、2年甚至3年嘅大廈，睇下佢嘅維修情況啊、管理情況到底係點。咁另外呢，我哋又會邀請到一啲呢喺我哋嗰邊嘅 partner 啦，包括咗一啲嘅租務嘅專家啦，會幫大家講下曼谷邊啲樓、邊啲區係容易租啲，邊啲區呢係難租一啲，想嗌高啲租又要點樣處理啦。咁另外呢，我哋又會請咗一啲發展商嘅代表啦，同大家講下未來曼谷樓市一啲嘅新方向。嗱，因為大家都明白曼谷樓市好興旺，不斷變化當中。如果你真係要喺呢個市場上賺錢咧，咁你就一定要知第一手嘅資訊啦。咁當然啦，話得睇樓團，我哋就會帶你睇唔同類型嘅項目。今次我哋會分3個類別嘅項目同大家去參觀嘅。第一個項目咧，就係一啲投資味重一啲嘅，嗰個爆炸力可能再明顯啲嘅一啲嘅當炒盤啦。第二類咧，就是一些包租盤啦，即是話佢可能提供一些租務服務，令到你嗰個保值更加明顯嘅。另外第三，我知道很多朋友咧買曼谷樓就是希望咧買一個安樂窩，一個 second home， 俾將來自己可能作一個度假屋，或者過多幾年10年8載之後咧退休自用嘅。咁呢一類嘅項目，可能大家嘅 budget 又會有抵啲嘅考慮嘅。咁所以咧，今次我哋3個項目會分開3個行程，同大家一次過睇曬，咁就肯定你可以咧好完整咁地知道曬曼谷真實樓市嘅情況，同埋揀到自己嘅項目啦。嗱，參加買樓團，自然就會有睇樓團嘅優惠，咁所以咧同團嘅朋友除咗可以第一手時間揀到靚樓之外咧，隨時仲會買平咗嘅喎。曼谷買樓123，6月、7月嘅睇樓團，而家等緊你啦～